煎一煎呢啲雞，加我哋嘅蔥落去。今晚煮乜餸？冬菇栗子炆雞。洗乾淨嘅栗子蒸佢15分鐘。雞件煎到金黃，然後落薑蒜紅蔥頭爆香，落埋冬菇、栗子，加上熒光幕嘅調味料，加少少熱水，冚蓋炆佢5分鐘。試味之後呢，加返少少鹽，埋一個薄芡兜勻，落埋啲蔥，咁就完成㗎喇。呢個餸係咪好易煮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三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